點解要喺屋企擺呢面旗啊？家中擺紅旗，萬事皆順遂啊！你如果覺得屋企俾人整蠱，你就去準備一面旗啊，係要呢種兩面分開嘅高品質嘅旗先得。你擺咗10年都唔會後悔噶啦。唔理你間屋係買嘅定租噶啦，其他嘢你可以唔擺嘅，但係咧一定要擺上呢面旗喎。只要擺喺屋企度咧，再高山都高唔過佢嘅。佢正能量滿滿啊！佢擺喺屋企度，佢就係靠山，係信仰，係大樹底下好遮陰，人哋咩算計都冇用嘅。呢面旗係升級版嘅更色小麥款啊，旗面係呢種正統中國紅啊，下邊帶個底座嘅，底座前邊係4個祝福嘅字啊，後邊有個細細嘅窿，可以用呢條管加入香水，管同埋香水都係配套送噶啦。底座上邊有個非常之醒目嘅5角星，用更色嘅墨水托住嘅，呢2個嘅意頭真係非常之好啊，識嘢嘅人都明白嘅。依家好多大老細同埋成功人士都中意擺呢高品質嘅旗嘅，你咧將佢擺喺屋企高啲嘅地方就得噶啦。經常出門嘅話就擺車入邊啦，做生意嘅就擺辦公台上邊啊。如果你呢幾年都唔係幾順攤嘅話，你都攞一個翻去擺啦。當你發現你成個人嘅狀態唔同晒，你嘅狀態再往上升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現你想要嘅嘢咧就唔會太遠噶啦。